論語溫習，今日我哋再講一下《論語》第一章第二句。有之曰：其為人也孝弟而後犯上子，鮮矣。不過犯上而後作亂者，未之有也。君子務本，本立而道生。孝弟也者，其為人之本與。我哋之前探討過喺呢一句說話講到儒家文化出現嘅本源係個亂字，但係點樣呢個平呢個亂呢？咁而有字佢就話：君子務本，本立而道生。孝弟也者，其為人之本與。佢話如果要平呢個唔要呢個亂嘅，我哋就要去追尋翻我哋嘅根本嘅解決辦法。本立而道生，我哋嘅本能夠有成立咗之後，嗰個道至於道，據於德於仁，因為嗰個道先至能夠去成立得到。咁而家呢我哋嘅追求呢個道嘅本係咩咧？孝弟也者，其為人之本與。咁佢話如果我哋要追求我哋呢個社會和諧，就從孝弟開始啦。孝弟我哋之前有講過，但係今日我想探索嘅就係有子佢提出一個好重要嘅觀念，就係做事情有本有末。所以我哋做人做事，我哋都要能夠認清楚乜嘢係本，乜嘢係末。大學嗰本書裏邊佢有提過，物有本末，事有終始，知所善後，則近道矣。所以你做人就係需要喺人際關係度，我哋要學習嗰一樣嘢，作出選擇，作出判斷，乜嘢係根本嘅，乜嘢係枝節嘅。我哋周時會，如果我哋一唔小心，就會去做一啲我哋覺得容易做嘅嘢，我哋想做嘅嘢，但係未必係根本嘅嘢。譬如我哋個個人都知道要去健康，咁健康咁你需要點啊？你就需要調節你嘅生活習慣，需要適當嘅運動。我有個醫生，咁佢就周時都問啲嗰啲病人：你幾鐘瞓覺㗎？我點量2點啦。咁啊，點解啊？我好忙啊，我唔得閒去做運動啊，唔得閒瞓覺啊。咁佢就話：你唔得閒運動，唔得閒瞓覺，你得閒生病係咪？你病咗唔得閒去食藥嘅，你得閒住醫院係咪？所以即係做一個人，我哋一定要唔可以捨本逐末，即係一定真真正正要將我哋嘅根本嘅嘢做好。你去練拳，你嘅基本功好重要。所以我哋做人呢個《論語》裏邊俾我呢個啟示，做人做事我哋要分清楚個本係咩嘢，個末係咩嘢，唔好淨係追求一啲我哋容易做到嘅嘢，你想做嘅嘢，但係好多時我哋知道就要做到。有句俗語：練功學功，不練功，到頭一場空。我哋知道一堆嘅道理，如果唔去行嘅，亦都唔會得到個真真正正嘅好處。我哋學完《論語》唔跟住佢行嘅，亦都未必能夠做到君子嘅生命提升。所以同呢度大家分享，大家互勉，我哋唔好捨本逐末。